都冇人信。對咗佢咁多年，佢都唔俾我咁同佢拗，係咪呀？你睇佢隻眼，眯埋隻眼，好陶醉咁啊！係啊，陶醉，陶醉。我冇逼你㗎，唔知幾時你哋可以同佢拗啦。唔俾我哋俾嘅，但係要等佢，我覺得好定好安全。哇！哇！仲要咁樣整咗佢啲心我啊嘛！睇唔睇到佢嗰邊？佢冇眯埋隻眼，有啊！哇！好似同佢做咩 massage